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咁啊，女人大 L 晒咧，今日咧又介紹一個特別嘉賓喎。咁啊，呢位嘉賓叫做 Summer。喂 ，Hello， 你好啊，你你好啊，你好啊。咁啊，今日咧 Summer 咧上嚟咧，好似有啲嘢可以教下我哋喎，係咪啊？你關於情感嘅，大家有冇擔心自己嘅伴侶有啲古古怪怪咧？係啱啊！我就係今日咧就想專登同阿 Summer 傾下偈。咁啊，你知我哋呢個頻道㗎啦。咁咧佢咧就好多時都會有一啲嘅情感上啊、情感交流啊。又話有啲伴侶咧，好似聽聞有嗰啲好似出軌啊，又唔聽話。咁我有一個朋友仔咧，咁咧佢就成日都話：哎呀，點解我男朋友咧 call 極佢都唔覆機嘅咁樣？咁好啦，你嘅專業角度，你覺得應該點樣教呢個朋友仔啊？唔係咁，首先咧就唔可以淨係睇一單方面嘅，係可能真係唔得閒啦，係嘛？真係咁啱係咪？但係咧都有啲幾個即係要點要留意下啦。譬如咧就係喂佢本身咧就好中意分享嘅。喂我今日咧去咗麥記，譬如麥記就食飯喎，見到啲咩好中意分享嘅。但係你發現咦近排又唔中意講自己去邊啦。又唔會講，即係有啲隱瞞係嘛？係啦，即係講嘢模棱兩可啊，隱隱晦晦啊。咁啊問你去邊度食飯，咁你下一句之前可能同你講啊，我食麥記，但係而家就食咗飯。哦，食咩啊？都係嗰啲咯，又係嗰啲咯。係啦。哦。咁同埋自己行蹤都好隱蔽啦，幾時翻嚟啊？差唔多啦，即係唔會去確實時間嘅，唔會有嘅。係啦，同埋好多時都係你佢揾到你，你揾唔到佢。哦，係啦。OK。咁有啲咩實例咧？譬如係啦，佢頭先咁講啦，即係話譬如約你嗰陣時候，即係差唔多到嗰陣時，我就會同你講啦，即係你要等佢嘅。係啦。哦，都幾得意喎！呢啲咁樣，咁所以就即係當然啦，我之後就會再講落去，有唔同嘅要點啦，你要留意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譬如另外一個就係大家情感上有啲距離啊，例如係情感即係冇一啲嘅開心，其中一樣啦，真係嘅，即係情同即係性同愛都係真係好牽連嘅，即係唔可能淨係單方面晒性或者晒愛。咁啊，但係若然即係缺少一部分都係即係我嘅人嚟㗎嘛，係啦，人嚟㗎嘛，即係始終都係都想大家互相交流啊，身體上或者係情感上都需要㗎嘛。咁但係如果發現到對方都好似好疏離喎，咁掂下你又彈開喎，即係會咁㗎，即係會有，即係或者係唔想即係再深度交流啊，言語上或者身體上啦，咁都要真係要留意啊，係。OK， 因為我又有一啲朋友仔同我講咧，佢話佢個男朋友咧有陣時咧即係譬如佢去咗洗手間之後咧，咁佢就會靜靜雞咧就攞個電話咁樣睇啦，咁啊一到佢翻嚟嗰時即刻咁樣冚住喎。咁其實呢個動作其實可唔可以都係有問題嘅咧？其實都係同一個即係原理啦，即係都係想想將自己啲嘢隱蔽啦。咁當然啦，手機都係一個好即係重點係佢平時係點先？平時佢都係咁樣冚住嘅，咁你就冇嘢好講啦。即係佢本身嘅習慣啦。但係如果唔係喎，突然間咯，喂近排成日都一行埋嚟就咁樣彈開，咁樣睇嘢啊，或者係成日冚住啊，咁啊真係要留意，或者因為 password 係轉咗啦，咁有啲朋友就可能都會知道對方個 password 啦，咁但係突然間轉咗啊，或者係仲有啲excuse 話要轉，咁啊都要留意下咯。OK， 同埋我都要我一個朋友同我講咧，佢話咧，佢突然間見到個男朋友咧，佢嗰個 mon 咧，但正常就睇到晒，即係我就喺望就咁就望到佢噶啦嘛。但係咧，佢而家隱蔽，即係嗰啲叫做咩？黑咗。係啊，黑咗咁睇唔到啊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嗰啲又係真係都有少少問題喎，係嘛？唔係咁，你要知道翻佢本身係咩原因要去做呢樣嘢咯。即係係唔係？可能真係工作需要啊，或者係即係有個原因咯，合唔合理咯？係啦，同埋係咪同佢平時係即係個習慣係好唔同咧？咁樣係啦。另外咧就譬如啦，近排就
成日都扮靚喎，搽香水啊嗰啲。譬如平時就胡鬚核突嘅，唔係淨係講男士啊，即係女士都係嘅，即係大家公平啲啊嘛。即係突然間改變咗自己嘅形象啊，或者係好注重啊，喂，平時都唔搽香水嘅，突然間又搽香水啊，收晒甲啊，bling bling啊咁樣。即係係啦，咁就要真係呢個都係嗰個行為上突然間轉變啦，咁就都要需要留意下啦。OK，咁但係會唔會仲有啲係更加 deep 少少，就俾我啲 fans 們可以聽下，感受下原來有啲咁嘅情況就係叫做出軌喎咁樣咧。都要真係頭先咁講啦，話要好幾樣嘢嘅，即係係啦，同埋你會。等然要講一個最重點啊！講埋呢樣先，就係會成日都覺得自己係話要加班啊！要加班，即係平時咧可能6點放工，但係突然間咧就話我近排8點先收工，或者係喂我通頂啊或者嗰樣嘢，咁你識呢個人㗎嘛？平時佢係咪都係咁咧？咁平時係咁冇辦法啦，即係你當初都係成日都做㗎啦，成日都做嘅，好勤力揾，好成日揾錢嘅。但係如果突然間個行為就改變晒啦，突然間又話要加班，突然間又話老細中咗食飯啦，咁樣咁你就真係要留意啦。係啦，咁因為鼠咗出去都唔知會發生咩事啊嘛。有啲人喂，我聽佢咧，好似有啲好得意喎，有啲咧就話俾你聽，老婆我今日咧食飽飯咧，我落去樓下咧跑步喎。跑完步跑2-3個鐘喎，有冇咁叻啊？但係翻到嚟咧唔係一頭汗嗰啲咁樣嘅喎，仲要係乾乾淨淨咁樣嘅喎。咁呢啲都係，所以就呢啲就係啲要留意下嗰啲微細位咯，即係所以同伴侶應該要大家個關係好啦，同埋如果佢即係有啲特別嘢，你 suppose 你都會發現到㗎嘛，即係行為上。咁最後一個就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個直覺啦。即係你同一個人，無論男女都好，你同一個人相處，你始終會 feel 到對方個心係咪離開咗？係嘅，啱嘅，呢個係緊唔緊密？唔係一時三刻話你今日唔得閒就係唔愛我啦，唔係咁樣嘅，而係嗰個你會 sense 到嘅。明白。呢個直覺係無論男女都會有。原來咁樣嘅，都幾得意喎！而家暫時聽到呢啲咁嘅個案咧，原來我身邊好多女士都同我講過呢樣嘢。咁當然啦，你要剔題頭先有冇 mark 低剔齊幾多點咧？係啦，有幾點啊？即係好似有啲5-6點喎。係啊，咁上下係啊。咁所以就即係都要即係同個有啲咩嘢就可以嘅話，就同伴侶坐低溝通清楚咯。咁當然啦，睇下咩 situation 啊。如果有啲就係唔方便嘅，或者都係即係有啲可能要揾啲專人士幫手咯，係咯，專家傾下偈啊，或者你啲嗰啲 partner 啊傾下偈啊，又或者你啲閨蜜啊咁樣同佢傾下偈，可能會舒緩到你而家暫時嘅情緒，或者有啲不安啊咁。係啦。OK， 喂，心華仲有你有冇諗過咧？你嗱，因為大家我哋啲粉絲們完全唔知道你係因為咩人嚟，我哋都唔想多講下心華係啲咩啦，係啦，你哋自己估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呢度就唔方便講，唔方便透露心華係乜嘢。咁但係我又好想知咧，即係有冇一啲竅門就可以教下啲粉絲你見到佢有啲乜嘢，就已經係100%係一定係有問題嘅咧？會唔會有啲唔係嘅？喺我啲 case 裏邊咧，係。冇嘢真係100%嘅，因為好多時有啲 case 係你以為佢真係有古怪有出軌，但係佢又真係唔係。係啦，即係誤會咗佢，反而誤會咗佢。係啊，所以都真係要互相溝通可以嘅，就大家互相溝通，或者就揾啲專業人士幫手去理解下件事。明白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唔好話即係一開波就鏟佢啦咁樣。就唔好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同埋即係一定要係真係大家互相了解多啲清楚，先發覺原來真係冇事嘅喎。係啦，所以係啦，溝通好重要。明白。OK， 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咧，喂，有啲好特別嘅議題喎，聽聞好似要講你個仔喎，係咪？要講你個仔喎，可唔可以透露少少啊？咁同我哋下一集嘅粉絲們一齊分享下。我小朋友係大家都
大家好擔心小朋友，大家好擔心小朋友會做嘅嘢。我個仔我就成就咗我個仔，佢就係而家做呢個專業咁樣咯。哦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有。咁係啦，咁我哋咧就留待下一集咧，阿森華睇點樣同佢個仔嗰個故事啦，嗰個內容啦，因為佢比較神秘咁大家嚇。OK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咁啊，麻煩各位粉絲們，我嘅朋友們，咁咧分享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記得撳鐘仔啦，唔該晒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